Hello，我係 U 啊，即係一見到我咧，好啦，第一時間講下近況啦，即係第一就係隻眼，今日一起身紅晒，跟住狂飆眼水，我唔知做咩，掛住邊個喺度紅晒，見唔見到？紅晒，狂飆眼水而家。最近發生咩事咧？就係第一件事見過政府嘅心理學家傾過亞灣大概乜嘢事啦，即係都唔係傾咗好多，傾咗亞灣一啲表面嘅嘢啦，講咗啦，同埋因為我禮拜三嗰日咧，我就冇去到睇精神科，唔係專登唔去啊，我係前一晚我係冇乜點瞓，跟住到我想瞓嘅時候咧，瞌翻個零兩個鐘咧，我一瞓着咗就冇去到，跟住第二日就 walk in 去咗睇翻㗎啦，即係第 walk in 咯，即係 walk in 睇翻嘅，因為唔夠日，即係我都好勤力去食藥㗎啦，真係好乖㗎呢個病人好乖，真係早晚都食藥嘅。但係嗰刻我真係好攰，可能就會變成咗我好夜瞓，跟住我諗住瞓翻個零鐘啦，跟住哎呀真係一瞓咗就冇咗，即係瞓死咗，太攰啦。跟住就第二日就要 walk in 去唔係急症室，係去精神科嗰邊睇翻，跟住拎翻啲藥翻嚟先。暫時嚟講都冇乜嘢嘅，即係嗰個精神科嗰個狀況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咧係怕我依一排會有啲情緒波動啦，或者成，因為咧我媽媽就嚟生忌嘅，我驚我自己呢個情緒會起伏少少，所以我自己都盡量去努力緊，執翻自己可以沉嘅，但係沉落去谷底嘅，但係盡量自己可以調節下啦。即係冇情緒嘅話咧，即係又講唔通嘅，因為始終嗰個係你嘅媽咪咁樣，媽咪咁親嘅話就其實我同媽咪個關係係好好，好到不得了，因為連佢就佢大病啦，即係 cancer 嗰個時候，我都陪佢最後一程咧，我就陪住佢咯，即係個關係好到咁樣，所以就去到佢生忌啊死忌，我就會有少少感觸啊，或者係好唔捨得、好掛住啊咁樣嘅感覺都會湧出嚟嘅。即係呢個我係冇辦法去避免或者係成嘅，但係如果一個人冇情緒冇成嘅話，我覺得你有少少良心嘅話，我覺得呢個應該需要去調節翻，即係當然有少少良心，但係梗係會有少少好唔捨得、好掛住啊，各樣那樣啦，即係一定有嘅，需要有添。如果你係一個咁錫嘅一個人，即係需要都我就覺得需要翻有少少情緒係啱嘅，即係咁樣大概啦。即係咁樣咯，即係我覺得係要咁樣去做咯，同埋可以呢排我就失眠比較多，係啦，即係嗰個瞓覺時間
去咗一朝早變咗夜晚又瞓唔到，調轉晒嗰個時間咁樣咯，所以就會係好辛苦嗰隻，見唔見到係咁紅咗？咁樣咧就係咁樣啦。前嗰排就係同阿仔返咗去10月嗰時候，10月尾嗰時候，陪咗阿仔返學校啦。我返學校做乜嘢咧？就係萬聖節活動啦，就係幫手做義工啦。咁咧，其實好想睇翻阿仔學校嘅情況，即係好掛，即係好想知道阿仔喺學校點樣，即係趁機會可以望下阿仔啊，掛住佢嘛，即係睇下佢學校情況係點，咁同佢啲同學仔相處成點，望一望佢。我嗰日咧就係做咗2日義工嘅，因為佢哋係分批嘅，高年班同埋低年班分咗2日，咁樣咧我就2日都去晒。但第2日我都帶阿仔去幫手，跟住阿仔都即係都肯去幫手嘅，好開心見到翻一啲以前嘅老師啦，我教過我嘅老師啦，跟住就係好開心嘅。其實依間學校就係以前啲老師都喺度嘅，我識嘅老師都喺度嘅，即係我都同阿仔講，阿仔你唔好曳曳啊，你曳有我嘅老師去及住你啊。不過都好乖嘅，即係個個唔識嘅老師咧，個個老師都好對佢好乖嘅，覺得佢，因為咧小三嘅時候咧，佢嘅班主任咧就開始同老師講，其他嘅老師講呢個仔好乖㗎，好乖㗎咁樣，即係啲客有啲副校啊咁樣，個個都錫晒佢嘅，真係個個領袖生嗰批咧都爭住佢要去幫手，領袖生啦，跟住學長嗰批啦，跟住班嘅時候咧，佢個班咧就要做班長喎，又要爭住做班長喎，跟住咧又要，哇！真係非常好，好似話有嗰啲上年已經同我哋講，同阿仔推薦咗一個叫做獎學金嘅嘢，跟住亦都要咁佢等佢開心啦，即係佢威過我㗎啦。其實即係我自己係冇乜理呢啲嘢，我唔做呢啲嘢嘅，佢做晒叻晒仔㗎啦。其實嗰個操行係 A 減定 A 加㗎啦，已經係老師嗰啲評語係話佢好老實啊，誠實嘅人啦，跟住係一個可靠嘅，即係好幫得手，好聽話嘅，好專心嘅，好醒嘅，話裏邊又尊重老師啊，識得關懷老師嘅一個人。其實係小一開始第一個班主任同我講，佢係好關心別人嘅一個人。到佢小3嘅時候，就做咗一個模範生。到小4嘅時候咧，做得到班長同學長嘅角色，兼攞埋嗰個老師推薦佢嘅一個叫做獎學金。咁今年咧，就做領袖生同埋一個班長嘅角色，跟住就係一個叫咩啊？死啦！依家好多嘢㗎佢，即係個個都
個個都話佢乖乖乖乖乖，但係喺我面前就唔乖啦，即係爭啲噶啦。佢就同我講，最近咧就同我講性知識啊，因為開始小五啦，即係呈分試啊，即係佢就同我講，哇媽咪，我好叻㗎，點解叻咧？就係因為我同爹哋交配完咧，我喺我身體入邊咧打敗唔知幾多億嘅兄弟先可以出到世嘅。我嗰下真係我唔想講嘢，我直頭反白眼。呢個係佢嘅，我同佢嘅相處咧，可以做朋友，仲可以做媽媽，呢個角色就係好好嘅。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同埋亦都係要身教啦，因為我做啲咩佢睇到嘅，睇到之餘佢會學嘅，就係一個身教啦。即係讀書咧緊要嘅，我都認同緊要嘅，但係睇你即係點樣教身教俾佢啦。第一，身教咧係好嘅，即係如果身教同埋親子關係好咧，嗰個根基好咧，佢自然會發揮得好嘅。其他嘢可以即係好似一棵樹咁樣，個樹幹好咧，就係親子關係啦同身教啦。其餘你俾啲乜嘢係身教係一啲肥料俾佢啦。咁樣學到啲乜嘢咧？就係佢嘅自然發展，嗰啲樹幹樹葉生得好唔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嗰個道理就係咁啦。即係呢個係我嘅教法啦，即係亦都係我同佢點解個關係可以朋友，但係又可以好同佢玩得好盛嘅時候，我亦都可以做朋友啦，可以做媽媽啦。佢唔啱嘅時候，梗係做媽媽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要教佢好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到佢其實我而家咧冇接佢同送佢返學㗎啦，已經同埋佢自己煮嘢食啊，各樣那樣咧都係自己嚟㗎啦，都唔使我操心咁多。喺學業嗰度咧，我自己嘅雖然緊張，但係學到乜嘢都係佢自己嘅，佢自己去吸收。喺課堂上啊，或者係一啲補習班嗰時候，可以幫到佢咯。即係我都盡量幫佢。其餘嘅我都即係順其自然，我都唔係話我都知佢個才能去到邊嘅，我都唔會話叫佢做一定要去到大學啊，去到大學或者一啲專業人士嗰啲級數㗎啦。即係總之你要學到去到中五啊，唔知中幾啊，總之阿灣去完成咗中學課程咧，我都感懷安慰㗎啦。真係講真嗰句，即係完成咗算㗎啦。我都知佢個能力啊，即係生仔唔知仔心肝嘅咩嘢，真係生佢出嚟趌起個屎忽，我唔知佢咩事咩，佢材料係乜嘢我都知嘅。佢靠把口揾食嘅話 OK 嘅，我覺得。如果佢係靠把口咧，我覺得佢需要當然啦，完成咗個中學課程係緊要嘅，跟住就靠把口揾食，我覺得佢係需要嘅，所以就睇下佢需要同佢諗下個方向，佢能力去到邊咯，真係到時再講㗎啦，真係即係佢個轉數係好快，但係即
即係駁嘴駁舌嗰樣，但係叫咪靠把口揾食咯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自己心入邊，我都係靠把口揾食嘅以前。雖然我就係一個，當然係一個靠把口揾食。好啦，係咪？即係都要完成咗個最基本嘅嘢啦，就算噶啦。我都其實咁乖嘅仔，我覺得我心懷安慰嘅啦，即係有聽我話，即係佢有交代又有責任感，我覺得係好自豪噶啦已經。即係我都好注重佢嘅品行噶啦，即係我都好自豪噶啦，咁樣教到佢咁樣，即係近況係咁樣啦。即係有乜嘢我都有咩想講嘅話，我都會講嘅。但係唞下先，我呢排都我唔知，我好攰個人，同埋心情都有啲忐忑，有啲要調節嘅感覺，我要調節下先，即係我要調節下個心情。我都會食藥，我會睇醫生。如果太過激動或者太過嚴重，我覺得去到我有晒嗰啲即係24小時嗰啲心情熱線啊，嗰啲去到某啲位，我會打電話或者去睇醫生。幫助下，即係我會加油嘅，即係呢樣嘢，希望冇事啦，希望呢個記錄係一個心情嘅記錄，同埋阿仔嘅近況啦，呢個係咁樣啦，咁樣，好啦，拜拜。